喂，hello 啦，咁呢個系列咧就係每日咧都會有1至2題 MC 咧就幫你哋複習翻一啲你哋好容易成日都唔記得咗或者唔識做嘅啲題目啦。咁今日嘅第一個 topic 咧就 Remainder Theorem。咁我哋睇第一題啦，第一題咧就係一啲都好容易會唔記得咗點做嘅，就係例如佢問你邊一個係 must be a factor of 另外一個 function， 即係個 function 入邊唔係 f(x) 啦，咁有呢個嘢咁樣，咁可能咧就會有少少棘棘地嘅。咁咧，你可以 pause 條片去試下先啦。咁個 solution 咧就係咧，你永遠咧你都係要寫翻呢個 f(x) 等於 x 減，即係 f(x) 用翻個 quotient 啦，同埋個 divisor 咧divisor 呢個 quotient 呢個，咁咧就寫翻條式出嚟啦。咁當然啦，仲有 rx 嘅，但係今次係 divisible 啦，咁冇啦。咁然之後咧，你就代翻 f(2x) 加1落去，咁 f(2x) 加1代翻落去 x 度啦，2x 加1代翻落去 x 度。咁然之後你就會寫到一條式咧，就係 2x 乘以 q2x 加1。咁我哋知道呢一個 function 咧係可以俾2除到啦，俾 x 除到啦，或者俾一個 quotient 係用 2x 加1做x 入邊嗰個嘢可以整除到啦。咁第二種題目咧，呢個又係棘啲嘅，就係咧佢問你個 remainder 當佢除以1減 x square 有個括號添。咁啊，除以一個 square， 因為你除以 square 啦，你唔可以用 remainder theorem 咁啊，咁你就會有時就會棘咗喺度，唔記得咗點做。咁一樣啦，你可以 pause 咗條片去試下自己點做啦。咁個解咧其實都係一樣。咁記住啦，如果你見到 square， 你一定要99% 係要用 simultaneous equation 噶啦。咁咧一樣，又係寫翻啱啱個 form 先。做親呢啲題目都係要寫翻呢個 form， 就係 quotient 乘個 divisor 再加個 remainder。咁記住咧，今次 remainder 嘅 degree 係1啦，因為個 divisor 係2，divisor 嘅 degree 係2，咁個 remainder 咧就個 degree 咧就應該係少過2嘅。咁然之後你就代翻 f1 同埋 f1 落去，因為條題目都話咗俾你知啦，即係呢兩個資訊。咁然之後咧，你就會揾翻 a 同 b 嘅 values 啦，然之後你就會計到係 x 加1。咁A 度漏少少嘢啦，咁應該係呢代翻落去咧 x 加1。咁你呢度咧，你前面咧就要1加 x 1減 x 啦 ，qx 再加 x 加1啦。咁然之後你抽翻個 common factor。係啦，咁你咧你就知道啦，呢一個 function 咧係可以俾 x 加1除到，咁就會答。